聽講你呢度賣美顏相機，準確嘅講，係在你嘅視網膜神經上植入一套 AI 程序，佢就像一台24小時待命嘅美顏相機，你看到嘅一切都可以美顏，甚至換臉。我老婆最近又開始咁老到，我想將佢換咗，做唔到㗎。俾錢就做得到，過嚟坐。點玩？坐喺椅上，個頭伸入去，家下嘅 AI 魔力好食內存。你想要你老婆一直保持完美，就得加錢買雲端時時遠戰。屠祖同你講清楚，最好變成精緻女神。我要佢睇我嘅眼神同睇偶像咁樣崇拜，明白？精緻女神 Loa2萬一套，再送你1年免費更新。有冇搞錯？咁貴？好平㗎，大佬，一張顯卡都唔止呢個價。好嘅，拼隻眼，開始回合你老婆嘅樣子。你話你有咩用？地唔掃，碗唔洗，成日好似個影子咁喺度行喎。我歷歷你未見過你咁冇出息嘅男人，就要我度女死冇養你，你較等有面㗎？大佬。鍾意嘛？好似有啲唔對勁嘅，明白？而家啦，咩鬼嘢物？你咁整我唔會埋單㗎。拳中哥賴落節2出咗，降到1.5。老公，你餓唔餓？我下面俾你食啦，我放咗熱水，等下幫你沖涼啦。做人咧最緊要係開心，以後你唔使做嘢，我養住你。將呢間破屋一併換啊！我要極簡、高級、有藝術感。以後你再睇你老婆，佢就係咁樣，呢個就係 AI 實時濾鏡。既然面都換咗，不如再大啲。我哋有結業操守嘅，多謝。先將你嘅記憶角色化，免得及容出錯，再返去以上。Subject identity mismatch. 奇怪， Subject identity mismatch. 系統話你唔係原始主體，意思係咩？意思係你唔係呢個場景嘅主人。放屁！呢度係我屋企，我買嘅房，你電腦行唔行？稍等，我係視網膜神經機制前沿研究博士，信我。講嘢啊，先生，唔係人工證77302，唔好意思通知你，你係你老婆購買嘅機械人伴侶。你之所以想改裝佢，大概係因為人格參數複製太高，產生咗我係主人嘅怨訊幻覺。你話我係寄次人，對唔住啦，大佬。黃太，你老公又嚟揾我啦。
呢個仆街，佢居然仲想改我。上回你想要嘅霸道總裁模式，自帶權重比多義感啊！老莫，幫我拎順從拉滿，自信心調成負數，最好係個窩囊費，翻頭轉賬俾你。收到。編號77302，好高興為你服務。